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農爺爺，呢個咩植物啊？靚靚綠綠咁。呢個係黃芪，中醫入邊嘅補氣寶貝啊。黃芪屬豆科，我哋用嘅係佢嘅根，味甘性溫，歸肺同脾經。原來唔係食葉，係食根噶。佢生得粗壯飽滿，顏色金黃就最靚，補氣最得。咁佢可以幫我哋做咩啊？佢最叻補氣固表，平時易攰出汗多，沖水飲就啱晒。哇！飲完真係唔攰啦，好神奇。仲可以利水消腫，大人細路有輕微浮腫都可以用佢調理。哇！黃芪真係有兩大本事，勁啊！最簡單就係沖茶，3到5片黃芪加紅棗，沖熱水焗10分鐘。咁易整，我都識整啦。煲湯都得，加少少黃芪、黨參同排骨一齊煲，補氣又好味。好期待啊，一定好好食。黃芪溫和，大人細路都適合。記實啦，補氣搵黃芪，輕輕鬆鬆養好身。